間1:24啦。而家呢，我哋喺呢個299X 巴士站個水浪窩。今日其實冇乜特別，今日我哋行山樂參加咗呢個麥徑通走嗰個即係漁農署嗰個團體啦嚇團體，我哋加入咗一個團體啦。咁今日其實嚟試下掃下個掃描器有冇問題嘅。咁我哋今日揀同阿 J 姐兩個自己行嘅啫。咁我哋揀最難嗰段，麥理浩徑最難嗰段係第4段，一陣再講。1:41啦，話下到前又冇風，咁啊盡力行啦。呢度都有加水站啦，呢個就係我哋水浪窩嗰度啦，呢個榕樹澳個出口啊。咁第3段就呢度落嚟嘅，咁我哋就要去翻呢度對面，就喺上面嗰度過，係啦。呢度叫做企嶺下林路啊，咁我哋就沿住呢個企嶺下燒烤場就行咁就行入去啦。咁我哋第一個要 Q 嘅標咧，即係嗰個叫做標距處咧，就係 H071啊。咁一陣間就示範一次啊，我都未試過。好，樓梯為主嘅，都係慢慢行上去。呢段路都綠洲都俾3星半㗎啦，係啊。即係佢唔係話險或者需要個技術好高大，就比較耗體力啊。今日有一個睇個麥理浩徑啊。咁我哋繼續行緊麥理浩徑嘅方向，繼續行。慢慢，而家上翻水泥路，好咁啊！13:56啦，呢個係水浪窩露營地點啊。咁啊，一海拔150啊。咁啊，而家喂行呢啲馬路斜都好過行泥路斜嘅啊，但係跟住就冇咁舒服噶啦。而家2:02啦，海拔185啊。咁而家嚟到第4段嘅麥徑通走個打卡嗰個位啦，就見到咁嘅樣。咁跟住要掃呢個二維碼嘅，一陣再做一次啊！就咁樣就掃啦，咁 Facebook 都有個二維碼個位掃嘅，咁撳一撳，係啦。scan 得㗎。掃描程式。圖㗎。係得啦，佢彈緊佢個網頁，見唔見到？哦。係啦，登入你登入翻多次啦，你登入 K 上面呢個，佢就會彈咗呢度啦，係啦。佢撈緊咯。得未啊？呢個。咁啊嚟到黃竹洋啦，咁開始撐泥石級啦，好似慢慢再硬啊，仲係車路。咁啊見到好多人操緊大行啦。時間2:20啦，海拔264，因為竹洋路嘅尾啊。咁我哋就繼續靠翻呢邊去麥理浩徑嘅方向行。哇，車都冇晒氣，哎呀落啊慘啊真係，馬鞍山啊好乸高啊。咁啊慢慢而家我哋唔沿車路。喺右手邊，喺左手邊，我所謂麥理浩徑嗰邊行過去，係啦。咁見到呢個牌啦，好。咁呢啱有個標距線。咁我哋都喺度 hea 走緊，係啊。今日都好鬼熱啊，其實係啦。9月都係行山問到210啊，哇！一陣間踩翻上去都幾閪嘢，就唔見咗40啦。咁又踩翻樓梯，一陣間就不斷而家落啊。咁啊，但係咧，起碼就陰涼添，避一陣太陽。咁啊，而家210啊，又2點半啦嚇。咁啊，呢個去南山村嘅，咁我哋唔沿南山村過啦，咁啊繼續喺個 呢個 M074，成日去行慣港島徑，咁啊繼續向翻右行。咁我哋就要開始揼樓梯啦。而家海拔210仍然，咁啊，起碼上到500幾。大金鐘隔離嗰個南脊嘅呢個馬鞍山南脊咁啊上，咁啊揼呢隻3星半嘅。今日嘅體能係啦，呢嚿石1嚿半嚿咁咩，但係經常喺昂坪前後都有呢啲咁嘅嘢㗎啦。咁啊加上呢個上落差3星半㗎啦，係啊，我個300嘅咧，望下呢啲咁路都唔係冇踢呢㗎啦，係啊，都同第3段都差唔多咁衰嘅，係個上車幅度更大咁解啦。咁啊慢慢上，咁起碼上到500，但係咁即係我哋去到馬鞍山南脊。而家2:52啦，咁啊海拔而家340到50度啦。咁而家係硬咗第一波嘅，咁啊上咗85左右啊。咁啊就大樓梯，咁啊大車，咁跟住咧就慢慢又去嗰個平原咁樣咧，就過翻第2個脊，去翻馬鞍山南脊。好啦，又落完一輪，又要踩翻上去啦。第4段嘅難處喺呢度啊。
佢唔係一條直線上山，不斷上上落落，上上落落。佢就係上個馬鞍南脊都好迂迴啊，可以話崎嶇一定係啦，因為唔容易起到路嘅呢啲咁嘅路又偏遠啊，所以變咗以為係綠洲講係呢個麥理浩徑最難嘅一段係啦。咁啊，而家望到呢個咧，個雲都遮住晒，就係704嘅馬鞍山啦。嗱，呢個鞍咁啊，見啊，真係望到你都望到都唔開胃啊！你咁喺度側邊咁爭車撐上去咧，咁好咗我哋就唔使上頂嘅馬理浩徑嚇。但係如果你行山落去要有硬頂嘅話咧，時間3:06啦，海拔370啊。咁啊，而家就喺泥級轉做呢個石屎級啊。行到而家段又變翻普通石屎，我哋呢個大石板嗰啲啊，咁唔緊要咧，真係顯示個斜度都高，係啊，粗定都啱啊，因為嚟緊都行山落嘢辣嘢，好3大咁好似行，係啊，大鑊嘅，粗下先，好，即係3點半，海拔450啊。咁而家我哋喺 M077啊，今日夠上。咁啊，今日個高點應該520度啦嚇，大約估計打西油拗都係好似得500零嚇。但係我哋而家上翻個金鐘，唔係馬鞍南脊嗰個位咧就500幾嘅。咁佢兜翻過去，做講昂坪高原又落翻300幾，又上翻500幾嘅，都好鬼惡搞嘅啫。咁啊，時間3點40分啦，海拔而家530。咁而家靠右行咧，就去呢個馬鞍山頂嘅，沿住嗰隻咁上啦嚇。咁呢邊咧，我哋就兜個彎，馬鞍山就呢個啊。咁我直去呢度就 M078啦。好，咁我哋就向前行。好，咁啊3點46分啦。嗱，呢度落翻去礦場嗰條脊嗰度嘅，喺馬鞍山啦嚇，即係馬鞍山郊遊徑。咁呢度我夠麥理浩徑啦。咁呢度咧就呢個 M079。咁我哋就喺呢個灣曲山，呢個灣就叫灣曲山啦。咁再前面就大金鐘，係啦，望到個景色非常秀美嘅。而家對面最尖嗰個就大金鐘啊！我哋而家就可以落嘅。你嗰條一條路咧，一條脊咁行。我哋呢個叫馬鞍南脊啊。咁啊大金鐘，而家我往九龍方向行。好，哇，好靚啊！真係唔錯。咁啊，而家15點52分啦，開拔520左右啊，咁啊慢慢落啦。嗱，而家度咧呢條脊咧就係啦，馬鞍南脊啦，好靚啊！咁啊見到有幾個跑友跑咗過去啊，咁我都仲有啲腳。咁當然啦，如果10月5號行埋第三段上到嚟，仲有冇咁嘅力咧？真係好難睇。嗱，條脊就好靚嘅，見到馬鞍山係啦，呢邊應該係西貢啊，啱嘅。好，咁啊繼續直過啦，睇見到3星半啦，浮沙碎石啊！技巧都要技巧嗱，我都算啦。我今日着新手鞋，一着新手鞋就知你唔好動搏呢一條係一條郊遊徑，係一條欄，傾向偏欄。我諗其實比環湖徑差不多，甚至再難啲嘅郊遊徑，因為上落差太大，係咯。因為而家都上到500、56嘅咁啊。前面大金鐘啊，咁啊繼續行，好啦，係啦，到線下落去啦。今日兩個着新手鞋。呢個就係大金鐘啊！咁啊見到咧側邊有條徑咧，喺依家前面就 M080啊，咁啊有條路仔咧呢度咁上去，上個頂嗱都略為斜㗎，你見個度都45度。咁仍然如果行埋大金鐘都係3星半嘅，因為個頭先個難度都展現咗，同埋個體力個體能需求都展現咗出嚟啦。咁所以就如果就單純喺個大金鐘唔特別，佢都係3星半呢個路。咁所以我都仍然係3星半啊！嚇，有機會帶大家上去睇下。咁今日就終於沿住行埋佢啦嚇，開始。望到啦，呢兩個牌側邊咧，佢咁指住啦，呢個就係嗱呢條路上大金鐘啊，你見到條路咁啊嚇，呢個咁上就咁上去嘅，係啦，咁掹住咁上嘅，慢慢上就3個字上到噶啦。咁你見到有人玩放生，佢喺大金鐘玩嘅。咁我哋就落啦。好慘啊！而家落完，而家下邊昂坪公園，咁啊公園咧又引翻去打石油坳，呢條2K 咧又係辛苦之旅嚟嘅，快唔到嘅，所以都唔係好咩啦，即係有技巧嘅呢種，即係你嗰啲石咧爛晒咁條路好似係啦，又個上落差個級又高啊嚇，哇成高過大髀，高過大髀啊！你望下，
誇張嘅。咁啊，所以極高難度啊，比港島徑第5段高嘅3星半。咁啊，時間16點14分啊，咁啊開拔而家400，咁啊落翻嚟啦。咁啊，我哋唔去行安村，我哋去翻基維爾徑嘅方向啊，仲有2個鐘頭。今晚都係行夜山啊，睇法。好，咁前邊82就係乜嘢嚟嘅？我哋行翻去昂坪營，所以呢個係昂坪高原啊，呢個昂坪營地係啦。咁望翻呢度，好，咁啊沿住呢度落啦，大家一齊行正路呢個位，好。唞一陣啊，而家4點半咯，咁啊2個鐘頭走啊，當快步啊，先去到基維爾營啊。咁希望日落前到。咁而家我哋喺上面落嚟嘅，呢度咧就石龍仔，石龍仔就會去呢個綠巢石林，係啦。咁我哋就接翻去梅子林嗰個綠巢石林啦。咁啊上石林其中一條路，除咗喺梅子林上就呢條路上，係啦。咁我哋一陣就繼續行啦，行啦。咁啊仲有7K， 好。咁啊，時間16點37分啦，開拔380啊。咁啊嚟到M082啦，麥徑通咗第4段嘅第2個 point 啦。去呢度打完啦，其實可以走噶啦，不過就我哋就唔會啦，係啦，打2維碼啦。OK， 再影相，大家追就數啦。咁啊影咗相，佢後邊呢度剔咗撳呢個開翻Safari，係啦，咁就確定就得噶啦。16點51分啊！咁啊，而家呢個叫昂坪高原，係啦。咁啊，啲人可以喺度 camp 啊嗰啲嘢。咁當然你要孭好鬼重啊，孭到400，海拔400幾咁上到嚟啊。咁但係就舒服嘅。咁啊，水又冇欠奉啊，乜都冇啊，呢度全部靠自己噶啦，食自己嘅。同佢重疊咗呢個馬鞍山交流徑嘅3306啊，呢個 C33就即係馬鞍山交流徑嘅編號06啊，即係佢個標距柱啊，第6條，即係。由出發點到依家係3公里啊！即係而家落翻去馬鞍山交流徑嗰入口咧，即係近恆安嗰位就3公里。應該 H087啊，唔係 H083啊，頭先過咗個 H083，咁所以我哋而家就繼續上啦。咁啊打些油坳，好似我記得係咁開始，而家呢度咧就上上落落咁樣嘅嚇，有啲上落位啦嚇。咁就會打些油坳個位，大概450，附用別就500幾啊。咁我哋唔使上附用別。5.04分啊，要開拔350啊。咁啊，而家嚟到 M084，咁要爬翻上100去翻呢個打些油坳啊，忽上忽落咁樣，就喺呢個石崖背，再過翻支尾峰，咁啊再入翻去基維爾營。好，咁見到 J 姐就啪啪聲咁啊。好，係啦，咁啊喺大華嗰度食嘢。咁啊，慢慢落啊！你有嚟，人有人路，牛有牛路啊！好得意，牛乸嚟喎。OK， 好。咁就啱經過 M085啊，有幾多風流，幾多折墮，而家急落啊！慘啊真係。落完之後，我估落到300左右啦嚇，咁又要上翻450。嚟到呢個梅子林有交界位啊，咁我繼續行啊。嗱，呢邊去北港啊，嚇。咁啊，繼續去呢個攀前去梅子林，咁我哋就跟住馬路徑直過，係啦，去基維爾營嘅方向啊。咁就4K 幾，咁啊北港啊2K 幾，梅子林1K 幾，咁啊上啦。咁啊有隻牛仔噃，好，咁啊繼續行啦，咁啊撐翻出去打些油坳，好，咁啊時間已經5點13分，而家開拔311啊，撐翻140啊，好。7點17分啦，開拔300，但係因為見到好多絲帶嘅位咧，就黃竹山入口，我哋上次都介紹過。咁啊，又硬樓梯啦，而家開拔真係320啊，咁啊硬啦，慢慢硬上去啦，都唔係硬咗好多。7點44分啦，開拔而家420啊，咁而家我哋喺呢個 M088，哇，一段單一段麥理浩徑已經咁啦嚇。咁即係針草帽係連埋係2段一齊行嘅，就所以唔同計法，但係單一嚟講咧，的確第4段係最難嘅，係啊，比第3段再難啲，因為針草帽係斬開嘅，你可以暫玩針草，跟住先至冇去完礦坳，第二礦坳冇得走嘅，咁當然有其他路走嘅嚇。咁啊時間17點50分啊，咁開拔而家450，咁而家嚟到打些油坳啦，而家望到呢個咧就水牛山啊，唔係係啦啱啊，水牛山，好似牛嗰有2隻角咁樣石，咁呢度話去基維爾營仲有2.4K 啊，茅坪1.5K，第1 5.5K 就攞命。咁呢邊咧
就係三塊田去萬公屋嘅，去翻西貢白沙灣嘅，係啦。咁我哋就直行唞一唞先。咁而家 M089啊，咁啊下一個步驟我哋去到091就係石下背，石下背就轉翻左。咁我哋會橫過大老古道同埋話呢個黃牛石城下邊嗰條急斜位嘅，咁但係我哋完全唔會去啊。咁啊行足呢個麥理浩徑係啦，其實我哋之前行山落都成日拍呢段噶。好，咁啊可以入黑啊，係啦。咁啊如果出翻第5段嘅夜行，其實行馬都第5段都成疑問嘅，希望去到沙田坳啦，咁即係沙田坳走比較方便啲。咁呢度就上翻去嗱呢個位就隨花生灣意思即係上翻去黃牛山啦，係啦，呢度就位石下背啦。咁我哋行翻呢度側邊，咁喺尖尾峰側邊過，咁啊出翻去基維爾營啦，係啦，哇6點，而家海拔就344，但係而家就6點19分啦。我哋話預算個5個鐘都比較晏咗，係啊，咁個體能都操得好緊要，真係今日着新手鞋嘅又真嘅，諗住真係話你試下都唔到嘅啫。好。臨尾上都係要踩呢頭梯啊！咁啊呢一段樓梯呢度都有200-300級啊！咁啊好啦，咁啊天開始黑啊，已經個曝光補償校到加1.5啦。咁啊盡量上啊嚇，過咗M092嘅，去緊093、094，起碼估計係贏咗300-400級樓梯。咁啊嚟到 M093，咁應該觀塘大路啦，嗱未落頭單啦，去到基維營先啦，係啦，離開個林先，就見到我好黑，估計我而家好黑啊！咁啊而家18點50分啊，而家就海拔都係403啦，而家呢個 M094啦，咁啊即係我哋而家正式完成咗第4段，開始行第5段麥理浩徑啦。嗱黑到媽明㗎啊！唉，快去吐翻光佢啦。咁啊而家出邊就基維爾營，咁我哋就休息一陣先。咁我哋行翻去沙田坳點啊？咁啊洗塊面啦，而家就摸黑入基維爾營，咁一陣仲要行其實嚇。咁啊去啲光啲位咁啊，好啦，咁啊出咗基維爾營個停車場，咁啊行翻入去啦，咁啊又加多企啊，咁啊唞，但係基維爾營就好唞啲嘅。咁其實個風嚟都多鬼餘嘅，呢條路咪日日到啫，係啦，咁啊算啦，唔好咧，嗰個鎖咗，因為咁啊繼續行，呢度就係去山咗啦，佢已經佢閘係啊，頭先入嗰個位嗰度。咁即係換言之，如果去廁所就晏咗嘅話咧，就要兜大圈啦嚇，都入到嘅，亦都黑晒不過嚇。咁啊，否則嘅話咧就隨地去啦。咁我哋嘅落，而家我哋就落去，嚟翻呢個接口啊！但係已經係50分鐘之後啦，係啦，咁啊係咯，玩咗50分鐘，咁又出下25兜嚟兜去咁，佢話又完咗度落嘅真係。咁跟住我哋就行，其實會最後上翻大老山波波，呢度叫大老山，係啦，又搬咗大老山上，咁啊又要行多100零啦。咁我哋繼續慢慢上，開到384啦。咁啊，我哋而家嚟到呢一邊咧，就轉翻呢個麥理浩徑，慢慢行。咁啊呢個位啦嚇，呢個先係圓柱啊。咁啊呢個叫茂草岩，係啦。咁啊慢慢行，放鬆啲啊！我話而家係可以入翻啲山徑啊！咁啊7點50分啦，而家係海拔大約都係362啊！咁而家喺 M095啊，咁啊繼續行，咁啊都比較 OK 嘅2星啊，即係五段，第5段就唔，其實第5段如果正確嚟講咁搬上去咧就2星半甚至3星去北架山，咁但係又係啦，而家就呢段都個路況都2星到2星半啊！好，咁啊第5段而家啱啱都係過咗都冇行咗200米到嘅，都係啊啲石路大石板路啲，但係唔係比想象咁易行啊。不過我哋行大慣夜山都可以係啦，但係如果你行第4段就筋疲力盡啊！我專登嚟行開多一次路咧，就
因為就等我點 support 佢哋啦，因為佢哋要行3、4、5啊，可能都係3、4就已經走咗，我估計。好，休息一陣。咁啊呢個8點05分啊，開得390。咁而家嚟冇 check point 有好多人偷雞，但係而家 check point 擺咗上面。好，咁我哋就行呢度。你唞夠我哋就行。頭先都講嘅，一定要跟麥理浩徑呢個位嘅。呢條路係快路嚟嘅，前面而家呢條路就快路嚟嘅。咁我哋行翻呢一個位啦，因為個 check point 咧喺呢個 M097就係呢一度嘅嚇，嗰度就直去啦，見到個波波隔離啦嚇。8點13分，開8 460幾啊！而家嚟到第5段嘅 check point M097，哇！真係童叟無欺，同你齊晒佢啊！好。咁啊，而家8點半啊，咁啊海拔而家就500。咁而家我哋喺大老山下邊啊，咁啊準備出馬路啦。咁今日去行益就算啦，行1段半。咁嗰度剩翻6 K 到啦，嗰邊我哋去獅山嗰啲都行過噶啦嚇。不過就下次再補啦，因為我哋行山落就而家係未正式開始個麥徑通走嘅。今日純粹係試下啲 Apps O 唔 OK 咁樣啦嚇。8點33分啊，而家開到470至80度啦。咁而家出翻嚟呢個就係飛鵝山道，呢邊就係大老山啊。咁而家我哋行翻呢個咧，呢個係扎山道，係啦。咁飛鵝山道之後咧，我哋就呢度就扎山道啦，睇到個九龍嘅全景啦。影過我哋就唔特別影啦。咁我哋繼續行。咁啊，高鋪一定影唔到 iPhone 咁靚啦。咁啊，啱啱就一個追月光啊，咁啊走啦。咁啊，呢個就係扎山道個瞭望台嚟嘅。對面嗰個就係慈雲山啊，但係483高啊，而家我哋跌翻去408啊，唔好意思。咁啊，慈雲山就有個發射站，應該條路上嘅，咁我哋就唔上啊。嗱，呢條路就去觀音山村嘅，係啦。咁啊行喺呢度，係啦。咁我哋就唔去呢邊啦，咁啊行翻呢度啦，係啦。咁點解側邊有條路就上慈雲山啦，係啦。咁呢條路咧就落翻去慈正村嘅，都係一條區議會嘅路嚟嘅，大路嚟嘅嚇。咁我呢度接近呢個 M099啊，嗱仍然睇到麥理浩，呢個應該係麥理浩徑嘅標誌啊。但係而家我哋同衛信徑重疊嘅，係啦，大約好似都係第5段，好似係唔記得啊。係睇到有幾光得幾光啊！呢個係 M100收埋咗依一個塊柄入邊啊，哇好難揾嗱，咪算啦，一陣睇相先啦，我唔打燈啦。咁啊，而家落去我哋仲有幾百米就行益啦，即係到獅子亭。9點07分啦，開到308啦，而家到差不多 H101啦，而家行益係啦，茅蛋村啊，咁亦都係慈山古道嗰度嘅。咁啊，我哋就上嚟呢度唞一唞先。好，咁啊，我哋而家喺行益。呢度就行益士多啊，咁啊呢度落翻去呢個係啦，呢個慈沙古道，哎呀噏到真係一嚿雲咁啊！咁啊揾翻101影緊相個片，好咁啊前面就獅子亭啦。嗱，我唔影太多啦，今日大約行20公里左右啊，啱再睇睇先，應該唔係呢個牌，咁啊呢個101啦，當我估係睇唔到噶啦，咁啊睇相。OK， 咁我哋就獅子亭呢度，沙田坳道就落去，咁如果一陣間其實因為我哋繼續咁行啊，前邊就我哋上次就我哋係啦77呢個夜行啊，呢度海拔就290啊，一陣間咁掗翻上去回歸亭就400度啦嚇，咁啊我哋就唔掗啦，就落翻去，咁啊散水，咁啊今日大約20公里左右啦嚇，咁啊再睇啦，咁一陣間唔影咁多呢啲，話翻嚟咬到拍到唔啱。咁啊時間9點43分啦，海拔而家150左右，因為我哋嚟到法藏寺啦，今日完成啦。咁嗱，再行多少少可能1 K 半 K 咁啊。如果當截到嚟呢度，大約都係行到20公里啊，都非常之有難處嘅，真係
第4段唔係咁簡單啦。好啦，咁啊，我哋行咗就21公里啦。好，咁啊，下個禮拜就去大蛇啊，又去呢個破邊洲。好咁啊，大家繼續捧場，多謝晒。